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藍雨傘之戀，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。咁呢，琴晚呢就官方突然間又更新咗啦，咁又出咗一個新年嘅活動啦。係啦，咁講一講下有咩活動先。咁2月14號起呢，就會個新年嘅活動就會正式開始噶啦。咁就講一講下先啦。咁就登入嘅係啦，咁就會可以拎到一個呢個長邊嘅皮膚啦，咁就係炮仗嘅皮膚嚟嘅。咁然之後呢，跟住會有一個全新嘅新春限定嘅一個回收物啦，亦都會有出嘅。係啦，同埋呢重點就係呢個100萬大金機率翻倍，咩意思呢？即係天下第一劍聖杯同埋飛天神龍杖呢，係本身好難獲得嘅呢三樣嘅寶物。但係而家呢，因為新春期間，所以佢哋嘅就會翻倍，係啦，出嘅機率都會變高咗。咁大家記得把握時間，喺呢個新春活動期間盡可能收集多啲，即係呢個100萬大金嘅寶物啦。咁未入手聖杯同埋飛天神龍杖嘅話呢，就趁呢個機會去入手，係啦。咁同埋呢個每日啦都會增加呢個親密度，係啦，即係你同朋友建立咗關係，或者同你嘅戰友建立咗關係嘅話，會增加你平時嘅親密度啦。係啦，平時我冇記錯好似加3嘅咋，咁提升咗可能加6，唔知啦。咁到時再睇下啦。好啦，咁之後呢就會有翻我哋咁嗰個2款限定嘅皮膚啦。係啦，阿念同埋阿愛麗絲嘅一個限定時裝嘅皮膚。咁呢2月14號呢起呢，全部嘅員工呢都會免費可以玩噶啦。咁之後就到2月17號啦。2月17號呢就會送呢個產品幣啦，咁即係送錢啦，簡單啲嚟講就係啦。咁同埋2月17號啦，都會領到一個馬年嘅限定圖，即係頭套同埋一個家具啊。咁家具呢就係一對聯啦，同埋一個揮春。咁20號呢就會送呢個新年嘅一個舞蹈啊，叫新年搖。係啦，呢個就係新年嘅活動啦。咁樣，然之後我哋都會琴日更新啦，都出咗一個新嘅角色啦，叫做林雲。係啦，咁就我要保護來之不易嘅家人們，畢竟我係做姐姐嘅嘛。咁我哋睇下新角色先。新角色呢就嘅技能，咁呢技能呢就係化龍行雲。咁呢佢嘅降低嘅傷害呢有15點啦，增加護盾50點，減速比例20%，冷酷時間2分鐘，120秒。咁呢佢可以好快速咁樣呢，即係飛到去隊友身邊啦。如果附近有怪物嘅話，就會造成呢個傷害啦，並且對怪物造成一個減速嘅效果，並增加呢個50點嘅護盾嘅。咁第二個技能呢，就係林雲呢攻擊怪物嘅時候呢，就會造成呢個印記嘅效果。咁疊到3層以上呢，就會暈咗怪物嘅目標。係啦，咁呢暈嘅員工呢，如果你打 PVP 嘅模式呢，你暈員工呢就會有1.4秒嘅效果啦，怪物呢就會有3秒效果。咁持續時間呢係4秒，冷酷時間係10秒嘅。咁第3個技能呢就
有50%咧就可以探測到呢個龍珠房同埋寶藏房嘅位置。係啦，咁呢個技能咧，只限於遺跡啦、古城啦同埋昆侖呢3個地方嘅。寶藏房只會出現於呢個遺跡、古城同埋昆侖呢3個地方嘅。龍宮嘅話呢，就暫時未有寶藏房啦，但係可以探測到龍珠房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寶藏房嘅話呢，龍宮係探測唔到嘅，因為未有。咁所以得呢3個地圖係先至會有寶藏房嘅。咁我哋玩一場呢個新角色啦，咁同埋咧都更新咗一把新嘅武器，就係一把傘啦咁樣。咁價格咧就係25,000蚊，係啦。咁把傘咧就係攻防一體嘅。咁同埋咧，呢個課金呢個位置咧，咁就都有更新嘅。咁而家咧，本身咧最高咧係去到38,800嘅。咁而家最高咧就增加到去58,800。咁咧58,800咧呢個咧就會有一個，你個名咧就會有一個流光嘅效果啦。咁就係着咗燈嘅，係啦。變咗顏色，變咗紫色嘅。咁38,800咧，本身就係一個噴射背包嘅一個皮膚啦。咁有一對蝴蝶嘅翅膀嚟嘅，係啦。呢個係今次嘅更新內容啦。咁我哋玩一場呢個臨魂，係啦。咁我哋求其入一個場度玩啦。我哋玩一個，未有。我哋玩呢個昆侖嘅困難場啦。咁我哋玩下先。咁我哋實測呢把新嘅武器到底好唔好用？之後我哋入到 game 再買裝備啦。唔好意思啊，因為樓上裝修，所以可能啲聲都會比較嘈少少。我哋隨機傳送入去啦。好，我哋就揾下條路先。好。
咁我哋雷達上面呢一個呢就可以開傘嘅。咁係啦，咁傘呢就有個保護作用，但係開咗之後速度明顯地好慢啊，真係。咁佢攻擊呢係2下嘅。係啦，睇嚟呢一場呢應該探測唔到呢個龍珠房嘅位置啊。有人嗎？這個距離打不到我倒地了，謝謝。實現了你。遇到妖狐添，我哋睇佢跳舞三次啦，吓冇喐嘅喎，點解會咁嘅？哇！隻妖狐。古琴，我呢邊未嚟過嘅，睇下先。我暫時都未揾到官啊，都有啦，都係紫色金元寶。開傘。係啦，咁仲有一個功能嘅把傘，就係你喺高處跳落嚟嘅時候呢，係啦，好似當滑翔傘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呢意思呢，即係話呢，你喺高處跳落嚟嘅時候，你唔會受到一個傷害。咁你撳住跳呢，咁就會做到呢個效果噶啦。咁我哋試下閂咗把扇，然之後再睇下會唔會有呢個效果先。都有嘅，即係唔係話一定要開咗把扇先可以。即係先可以漂移，係啦，當畫長線咁樣。OK， 好，都唔錯啊。睇嚟大家都未揾到大金啊，都家裏有怪，別怪。睇下水入面有冇官先。3000蚊要。有人嗎？能躲起來嗎？
哇！點解後面會有隻木偶嘅？我们原路返回。我倒地了，救救我！嗯。如何呢？又不能走。咦，所以係有個官。都係古琴。係。龍珠房。好啦，咁係啦，咁就暈咗啦。啱啱儲咗3個人嘅，咁暈嘅時間呢，咁佢會停咗喺度啦。咁隻怪物就唔會對你造成任何攻擊嘅。好啦，龍珠房係冇關嘅。咁我哋我哋要睇佢跳3次舞啊，因為唔可以喐，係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哋最後一個符都冇咗噶啦會。睇佢跳完3次舞之後，咁隻妖狐呢就會自己消失噶啦。好。肉班子。你拿的是什么？咁我哋實測一下先。我哋實測一下先，喺水可唔可以？喺水係唔得嘅。咁你嚟返陸地。哇，好犀利啊，大佬！即刻飆返嚟，但係錢唔夠，爭少少錢，8000蚊。呢場我哋唔夠錢撤離，係爭8000蚊。好，咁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先。咁主要都係實測新嘅角色啦，同埋試玩呢個散呢把武器。好。
感謝大家收睇呢條片。